今日阿輝為各位介紹中山市別墅嘅一個天花板，澳豐軍府640方6層，總價只需要600萬就可以買一間呢度嘅聯排別墅啦。咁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去睇睇個別墅係點樣嘅。入到呢度嘅大門咧，我哋可以睇到一個14米一個長嘅深度。呢個別墅嘅一樓已經盡起大氣同奢華啦。咁如果你帶啲朋友啊、一家幾口啊過嚟呢度嘅話，都係唔錯嘅一個選擇。左手邊係一個洗手間，然後右手邊係一個公共嘅一個餐吧，咁滿足咗一個家庭嘅日常嘅使用。咁我哋再行入去嘅話，呢個廳闊落大氣，好舒適。然後我哋行出邊咧，喺呢個一樓嘅對面係一個好大嘅一個花園。咁平時你得閒放工或者係休息嘅期間，坐喺呢度飲飲咖啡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我可以睇睇呢個外立面，呢度有一個270度採光嘅一個陽台，你坐喺度可以享受成個太陽，咁嘅心氣就 good 啦。咁跟住我哋鏡頭，我哋繼續呢個別墅嘅2層。呢個別墅嘅2層嘅咧有3個房嘅套間。呢個位置咧係一個 BB 嘅房，可以正成一個公共嘅空間。然後入邊咧，先可以睇睇入邊嘅鏡，係一個 BB 嘅房間。完全係好足夠日常嘅生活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家幾口，甚至一家7口8口，完全係夠住噶啦。咁往呢邊行嘅話，係一個客房嘅套間。我哋話叫父母房，入邊嘅陽台咧都有一個好通風嘅一個採光。再入到嘅話係一個公共嘅一個洗手間，所有嘅位置咧其實都係好充分利用空間，將別墅嘅呢個使用到極致。呢套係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啦，比較大氣少少。然後咧佢有一個好大嘅陽台，我可以睇睇。採光方面，通風都係絕對唔錯嘅。OK， 好多朋友買別墅咧，佢都係諗住一個隱私性。咁我哋如果係往上邊行嘅話，有一個係陽光嘅房，可以凸顯呢間別墅嘅一個私密性。咁跟住我哋鏡頭繼續往上邊行。而家來到別墅嘅一個3層。左手邊呢個房間做咗一個辦公室嘅一個使用配套，咁往入邊走咧都係一個可以休息嘅一個裝飾房。佢呢個係個聯通嘅主人房嘅衣帽間，超大超奢華。然後呢個房間係應該係真正無二嘅一個主人房啦。住喺呢度嘅話，出閘繁華，入閘寧靜。咁你享受呢度嘅一個好舒服大灣區嘅一個舒服嘅環境。640方實用，600萬左右就可以入手呢一間咁嘅別墅。好，咁我哋來到呢個別墅嘅一個最高層4層，呢度係一個72方嘅一個公共陽台。呢度位置完全係你享受私密空間嘅最好嘅選擇。坐喺呢度野餐燒烤 very very nice。坐喺呢度可以睇到非常之好嘅一個魚池。喺呢度有咩煩惱咧？一啲煩惱都冇。我而家來到係負一樓，負一樓咧屬於係個娛樂嘅一個空間嚟嘅。咁我哋出邊咧有一個陽台。陽台嘅係個下沉式嘅一個陽台，顯得特別隱私同舒服，因為啲陽光係已經係通透㗎啦，人哋又見唔到。第二個咧，我呢度住嘅位置咧係屬於一個市區嘅一個中心地段。咁平時朋友過嚟呢度玩耍嘅時候，咁呢個別墅嘅空間已經足夠，可以呢度玩，可以運動，咁完全滿足咗一個家庭一個需要。OK， 咁我哋繼續係往我哋嘅最後一層嘅位置啦。忙碌嘅時間，咁主人家你落車就可以返到自己嘅車庫，即刻可以落到車庫，
又入到你一個舒適嘅空間，咁解除一日嘅疲勞，呢個別墅絕對係 OK 嘅。我哋可以睇到一個非常大嘅採光井，呢度位置咧有一個6米高，你可以感受呢度陽光，坐喺呢度係幾舒服、幾自然，而且呢個環境絕對喺你忙碌嘅工作中可以得到一絲放鬆嘅環境。呢度別墅首先佢係一個市區核心地帶，然後咧總共6層，640方嘅實用方數，600萬嘅價格，你話值唔值得？歡迎觀看。